大家好，我係洛杉磯地產代理文迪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嚟睇呢個 Arcadia 呢個房子咧，佢個 lot size 差唔多4萬尺。住宅面積裡面嘅咧12000尺，房間咧11個房間，13個廁所，相當豪華喎，唔錯喎。等一陣跟我個鏡頭走過去睇睇。咁呢一間咧豪宅啦，喺度食下飯啦，唔錯噶，係咪？一家人坐喺度圍台食飯，隔離就係廚房啦，即刻過嚟呢度當飯廳。嗰邊咧嚟個客廳，爽啊！大家可以睇到啊，後邊呢個長廊咧，一路行過去咧都好遠噶，非常之長噶。如果你哋有興趣睇下啦，豪宅咧價值幾多咧？就係768萬，貴唔貴啊？唔知啦。